大家好，咁咧今日咧拍一條片咧，因為咧要試用咧呢一套咧公司將會喺年尾咧上市嘅一套新嘅凍齡同埋逆齡產品。咁其實咧我已經試咗2日㗎啦，咁咧我覺得個效果咧係好 amazing。咁咧其實我而家咧就啱啱洗完面啦，準備咧試呢一套新嘅產品俾大家睇。咁我首先洗完面之後咧，我而家咧會試呢一個活顏嘅爽膚水。咁據聞咧佢可以好溫和咧咁幫我哋去除角質嘅。咁同埋咧佢可以咧促進我哋肌膚咧個細胞嘅更新，咁啊搽埋條頸，佢會有效咧提升咧我哋之後護膚程序嘅效果嘅喎。咁同埋咧佢有一個叫 Prep Plus 獨特嘅溶解技術咧，令到我哋之後搽嘅 serum 啦同埋 moisturizer 咧係更加滲透同埋吸收。其實我自己用咗2晚咧，我已經覺得咧佢係令到個皮膚咧更加滋潤咧同埋潤澤嘅。咁搽完個 toner 之後咧，大家已經見到我塊面咧已經係靚到不得了。咁我而家咧其實咧最期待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呢一支 Future Serum。咁佢咧主要咧係用豌豆嘅萃取物啦，同埋透明質酸。咁就令到我哋皮膚咧大量咧吸收水分，咁咧我就將佢擠咗出嚟啦，就印喺塊面度。咁呢個咧其實咧我就覺得咧搽完之後咧，佢令到個皮膚更加之滋潤啦，有光澤啦，真係同埋感覺咧好緊緻咯。同埋搽完之後咧係覺得啲毛孔咧好快就已經係收緊。咁我最 concern 咧就有啲眼紋啦，我覺得呢個咧我用咗2日咧，我照鏡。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明顯咧，幫到我啲乾紋啊！即係咧，我咧係咧重點搽喺呢啲位置，啲虎紋，然後笑咧，笑都冇紋啊，好開心啊！咁第3個 step 我會搽翻我平時最中意嘅 retinol 啦。咁其實我搽呢個，因為咧我自己咧都幾多斑，咁我就會喺呢啲位置搽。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咧零刺激啦。好溫和嘅一個 Asian 啦，一個賣點咧就係咧，佢咧搽1個星期咧，已經好明顯咧，見到啲斑咧係會淡咗嘅。呢個配方咧，佢有一個 AI 嘅勝肽嘅成分咧，係令到 Asian 嘅效果咧會提升400%。咁下一個 step 咧就可以咧導入翻呢一個咧 True Line 嘅 Line Corrector 啦。咁我就擠少少喺個 SPA 機度。咁然後咧就撳3號，咁咧喺有紋嘅地方咧就點少少，就打圈。咁呢一個咧有 peptide 成分嘅 line corrector 咧，佢係有離子喺入邊啦，咁咧係可以配合 SPA 機咧，直接咧就導入呢啲嘅蛋白肽啦，去到我哋皮膚嘅底層。咁呢個咧可以好似燙斗咁樣啦，燙翻平我哋啲眼紋啦，係啦，或者咧虎紋呢啲位置。咁處理，咁總之有紋嘅地方咧，都可以細細咁打圈去導入，跟住做完之後咧，就搽翻勻佢咧，然後咧就咧用我最中意嘅藍珠珠啦，我通常咧就直接搽喺塊面度啦，然後就用印壓嘅方式，咁藍珠珠咧我就唔使太多講啦，好多朋友咧都已經識用噶啦。咁就係咁印埋額頭啦、眼啦，係啦。咁呢個藍珠珠咧就好好嘅，佢就可以咧幫我哋做面部嘅拉緊提升啦。咁佢咧係一次過咧可以補充到膠原蛋白同埋彈力蛋白俾我哋嘅皮膚嘅。咁我今日真係咧成套示範咁做俾大家睇下。咁藍珠珠咧就可以做到緊緻拉提嘅效果啦，同埋令到我哋嘅輪廓感咧係再明顯啲嘅。咁咧跟住咧最後就搽翻 cream 啦。咁佢咧就有一支係 transforming 嘅 gel cream 啦，個成分咧就比較溫和啦，佢咧可以保護咧肌膚內部嘅水分，令到個皮膚好滋潤。咁呢個咧我就日頭用啦。最後咧就係呢一個 uplifting rich cream 啦，咁佢就係個包裝好正。咁咧係咁樣撳一下咧，就擠咗啲 cream 出嚟啦。我就印翻嚟。咁呢個 cream 咧好正啊！佢30秒咧就快速咧就會形成一個透氣層咧，可以保護我哋嘅皮膚同埋補充水分。數據咧就話喺30分鐘之內咧減淡啲幼紋同埋乾紋。咁如果配合手勢咧，佢會咧增強個輪廓感。咁
咁配合藍豬豬絨咧係會更加靚。頸呢啲部分咧都冇晒，都可以搽啲。其實搽完呢個 cream 咧，我已經感覺到咧塊面咧有一個好強烈嘅提拉感嘅，更加輪廓分明。同埋咧教大家咧用呢個 cream 嘅時候咧，按下個鼻，因為我覺得呢個 cream 咧搽完塊面咧係緊緻到咧，你會睇到咧啲輪廓咧係更加清晰嘅，見到咧啲下顎線咧都出晒。我咧會咧用手咧捏一捏個鼻，令到咧啲線條咧係更加出。我想講佢真係令到個皮膚咧係幼細咗好多，同埋好絲滑咯。即係如果你摸上塊面嘅時候，你感覺到係絲滑嘅。啲毛孔大家睇唔睇到啊？啲毛孔同埋啲紋，我而家係零 filter。我之後 post 呢條 video 咧，我都唔會執噶啦，完全係直出噶啦。咁啱啱示範俾大家睇咧，就係我第3日用呢一套嘅新嘅護膚品啦，已經咧感受到個皮膚咧係好唔同啊，所以非常之期待啊！希望呢套產品咧可以快啲上市啦，大家都可以逆齡生長啊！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拜拜。